歡迎大家收睇 Stage TV 嘅全新節目《升級試戲》，我哋咧會帶大家走訪不同劇團嘅排練室啦，務求將有特色啦、有質素嘅節目係介紹俾大家各位觀眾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銅樓嘅排練室，就揾到我哋銅樓嘅藝術總監鄧偉傑先生。香港做翻譯劇嘅劇團唔少啦，咁但係通常好多都係做一啲愛情嘅喜劇啦。但係你咧就揀咗一個殘酷青春咁 heavy 嘅劇喎，點解咧？主要銅樓嘅一向即係做戲嘅或者揾劇本嘅路線，都係希望揾一啲有價值啊、具思考性啊，可以俾大家睇完之後諗下嘢嘅劇本。我自己嘅口味通常係比較重少少咁，所以就揀咗一個德國嘅劇本，就叫做《殘酷青春》。咁呢個劇本其實寫嘅時間都已經有超過50年㗎啦。咁今日我其實2年前就喺英國嗰度再睇咗個英文版嘅，咁我覺得戲好好。咁我好想喺香港搞一個中文版俾香港觀眾睇啦。今日好多年青人佢哋對自己嘅前途啊、對生活啊、對生命啊都有幾多較灰嘅諗法。可能因為資訊發達，我哋知道咗多人即係選擇咗一啲自殺嘅途徑啊，去了斷咗唔去面對一啲問題。咁但係其實我相信呢一樣嘢喺過去10年嚟講發生嘅次數係的而且確係比以前多。所以希望能夠透過呢個劇本俾觀眾明白到，或者警醒佢哋應該如果你遇到問題嘅時候可以點樣去選擇。好，咁既然咧《殘酷青春》呢套劇咁有意思啦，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啦，睇下《殘酷青春》嘅彩排片段啦。係。早唞。做乜嘢啊？我唔應該阻止佢。廢話。我應該行埋去同佢講，佢可以想做佢想做嘅嘢啊！唔好搞佢啦，俾佢瞓醒先啦。佢唔會瞓㗎。或者俾佢諗下咯。佢中意識一個受害者嘅角色。咁樣可以令到佢繼續生存落去。我諗我都係留喺度瞓。好唔放心啊！你唔信我啊？我比佢，我更加唔信你。咩話？抑鬱，佢慣㗎啦。我就唔慣。你就唔慣。佢慣晒面對失敗。我就唔慣。你就唔慣。你成日都提起佢喎。你都係啊。係咩？你個腦有太多嘢啦，你應該學下放低。你有乜嘢至理名言啊？唔好活得咁認真，忘記你自己係邊一個，重新再揾翻你自己啊！仲有己所不欲，施於人。阿門。我制定10戒，呢啲男人應該做嘅嘢。你啲10戒留翻俾你自己啦。咁你再愛上 Desiree 咯，叫佢原諒你。我會叫佢原諒我。自此之後，佢會對你好衰。或者啦，佢已經對我好衰㗎啦。你會係佢奴隸。或者啦。你自己揀嘅。你去瞓啦 ，Freda 都喺度。我唔會知 Freda。我哋唔需要人監視啊。早唞。Ot。係。早唞。錫我，我嘅傻妹，原諒我，Marian，我嘅傻妹。我哋一齊死啊！唔好啊！幫我啊 ，Marian，唔好啊！我唔可以唔咁做啊！我而家就好似俾個面罩罩住，只係隔住啲霧嚟掂你。我
扶你上床，只係一小步。你唔好再咁講啦，我已經到咗一半啦。做啦 ，Marian， 放啲 Verano 落我隻杯度啊！求下你唔好再講呢啲嘢啦。我根本就唔係要去做咩妓女，要啲咩拳手。我一直希望你會幫我，我以後都唔會再咁做。咁你又嗌我起身，你又拍門叫我，你幫我啦，應承我啊！即使唔係真嘅，你點解要折磨我啊？應承我啊！好，我哋啱啱就睇過呢個殘酷青春嘅彩排片段啦。咦，咁頭先見到好似有啲類似後生嘅大學生嘅一啲生活嘅片段啦。咁可唔可以介紹下佢哋嘅 background 係點啊？好啊，個戲個背景咧，其實就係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，1923年喺奧地利嘅一間大學嘅宿舍裏邊發生嘅。咁裏邊有6個大學醫科生，一個工人啦，即係負責照顧佢哋喺宿舍照顧佢哋嘅工人啦。咁頭先啱啱大家睇嗰段咧，就係個戲比較後嘅部分嚟嘅啦，就講有其中一個女學生，佢就一路都有一個自殺嘅念頭嘅。咁喺個 party 裏邊，大家都即係諗到好多灰嘅嘢啊，好唔開心啊，咁個女仔最後就即係好想即係了斷自己嘅生命，而希望游說另外一個女仔去幫助佢。咁所以頭先彩排嗰段咧就係講後半段咧就係講嗰兩個女仔對話啦，而前邊咧就係另外一個醫科生佢留意到呢一件事，咁佢希望令到嗰個女仔唔會做任何錯事去了斷自己嘅生命，就係咁樣。講咗咁耐啦，同大家試咗戲啦，咁到底升級係咩呢？當然我哋嘉賓係升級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咧仲會幫我哋試過嘅戲咧評一個分。如果你想睇娛樂性高嘅戲，咁咧你就可以揀翻啲娛樂性嗰方面評分比較高嘅戲啦。如果你想睇一啲思考性比較高嘅戲，例如《殘酷青春》咁咧，你就可以根據我哋嘅評分揀翻一啲思考性比較高嘅戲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《殘酷青春》嘅評分係點啊？